家都係做生意。佢叫我擺上網㗎，我咪擺咯。睇下呢個人蠢得咁交關㗎，日日喺度聽佢洗腦啊！日日聽住佢喺度咒人啊、鬧人啊，佢都可以信佢㗎。係啊，擺上網等佢啲仔女睇下佢有幾蠢，蠢得咁交關嘅，蠢到嚟呢度日日嚟呢度鬧人嘅。係啊，隨便睇。唔敢擰過嚟啊！而家知衰啊！咩知衰啊？你又知衰啊！知衰啊！知衰就唔好嚟呢度啦。唔係我想同佢嘈㗎啫。唔係啊，佢可以鬧足5個鐘頭唔停口㗎佢。佢可以鬧足5個鐘頭啊，唔停口啊，水都唔使飲一滴啊。好嘈，大家都係做生意，大家和氣相處啊。係。所以佢話冇車面喎，黑啲。俾你影，俾你影。冇車面啊！我做咩要俾你影啊？人哋又俾你影啊！你咪唔好嚟咯，你唔好嚟咯。89呢件，呢件89。喂，唔見得光咩你？細啲，手勢。裝架閉路電視影我啦！唔見得光喎！裝架閉路電視影我啦！佢真係唔見得光啊佢！有嗰啲人見得光啊！喂，你唔見得光啊？裝架閉路電視影我都有用㗎！裝架閉路電視影我。呢隻臭雞，呢隻臭雞啊！不到係點嘢？呢隻啊，呢隻臭雞啊！呢種佢係咁嘢唔係鳩。呢隻臭雞啊，不口蛇心啊！呢隻賤臭雞。哎呀！點解頭上上網啊？呢隻賤臭雞啊！佢叫我擺上網㗎。擺上網係啊，佢叫㗎。賤臭雞啊！冇撚知啦，知乜撚嘢啫你？唔見得光啊？唔見得人啊？賤臭雞！花雞你都係好鬼真係賤嘢！跟車啦，上到天堂你就死啦！話俾你聽。唔好長揾咁啲喎，呢個啲漏。呢個啲漏。驚乜嘢啊？我開上個電視咋驚！我影你前身嗰時，我唔會話俾你聽。係話俾你聽，我影你。